詠春防身術啦，好似想問下陳師傅，詠春防身術入邊有邊一下可以教大家今日？我哋最直接咧有個叫攤打嘅，咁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家姐嚟啦，勾拳，咁我哋可以攤打呢邊直接就打咗噶啦呢度。係，好，我哋再嚟一次啊！一嚟就一邊攤一邊打啦。我哋最直接就喺度，唔使再諗太多啦。我哋可以俾 A 咁再試一試。好，假設我哋呢邊係啦，咁呢度有少少要注意，唔好隻手縮得太後太埋啦，太埋嘅咧都會入到去噶嘛。所以我哋可以講出少少嘅，手機嘅出少少啦，咁跟住同步啦，記住掌好，係咁人哋假設有距離噶嘛，一定係咁佢一搭上嚟一打係啦，咁佢呢度可以打少少嘅，係啦，咁呢啲距離會安全。就係安全。好，再嚟一次啊！就係上勾，係啦，咁樣一個攤式呢度一打，就直接嘅。你呢個詠春嘅身術係咁，其實呢兩個動作睇落去好似叫人唔好打交咁嘅，係咪有咁嘅作用啊？都係啊，兩隻手咧擺出嚟，好似話叫人哋唔好打，唔好打。冇錯冇錯，我哋唔一定要打佢噶嘛，俾個表示佢就喂唔好再嚟啦，再嚟嘅話就。大家都唔好啊，因為唔係想打交嘛，我哋可以制止下，因為呢樣喂熄嗰啲火佢啦，可以就唔好你打我打，大家都冇乜意思嘅。好就係個跟住，咁如果真係人哋喂再還手咁點啊？呢邊再還手嘅話，咁佢繼續可以係啦，呢邊好，跟住呢隻，佢頭先呢隻黐住我噶嘛，佢一直係花落嚟嘅，係啦係，呢邊。都一樣係叫人唔好打啦，就叫做唔好打咯，大家都非常好。咁多謝陳師傅今日嘅分享，咁希望都有興趣學嘅朋友可